大家好啊，大家好嘛。首先分享，小弟请大家饮杯咖啡先咧。请继续收睇。頭先行下咁啊，見到有嗰個齋谷車，咁啊小弟買咗啦，啊25,000啫嚇，裏邊有齋谷，有沙葛，有葡萄，啊越南特產，正，好，請大家跟我嚟。大家有冇睇啊？睇下啲棺材啊，呢啲系越南棺材噶，越南会师名师提案啊，嗱，有黄色嘅，有红色，有好多种颜色噶。咁咧，小弟想讲新款啲棺材咧就轻好多噶，即系唔同款啦，有新款有旧款咁啦。啊，价钱方面就唔同啦吓，唔使讲一啲。同埋啊，好多人咧见到是嚟啊，你亲人啊过身啊，系会买花篮啊送俾你啊，啊摆度哇，有好多人啲亲人过身哇，几夸张，搞到几隆重啊，又吹啲啊，又玩花篮啊，又剩哇，惊你唔知咁哇，搞到好隆重啊。其实讲真，帮唔到个死者嘅，系啊，即系做俾人哋睇啊，好多人又喊啊。哇！又成啊 ，believe 咪喊到，其實幫唔到個死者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呢部車啊，幾靚，雙龍車嚇。好啲人，有啲人話哦，就係俾老人家誒啲後生唔可以坐呢部咁嘅車。其實一個儀式嚟嘅啫，大家明白嘛？老又得，後生又得，可以坐，睇你有冇錢俾咁解啫。明白？小弟分享啊，唔係教大家。如果大家想做啲嘢俾个死者收到啊，可以回向俾佢咧，最好系做咩咧？系念多啲经俾佢，仲要亲自自己念，仲要7749日念，系啊，念足佢，因为一过咗7749日咧，你念咧未必俾到佢嘅，明白啊？回向到佢嘅，你收唔到，因为一抌咗印咧，就完噶啦，个 case 大家明白嘛？啊！有啲人唔知道哇，自己亲人过身哇，又打又音乐噶，又唱歌哇，搞到好隆重啊！你做俾人哋睇有咩用啫？你最紧要啊，做啲嘢俾己亲人啊，可以投到胎，可以脱离个苦海啊，可以回向俾佢。最紧要系点啊？念经冇喊，最紧要嗰两样。做咁多样有冇用？好多人买花，几大个花，哇，几靓几宏伟啊！有咩用啫？帮唔到佢。其实好多现代人唔系好识嘅嗰啲葬礼啊，仪式都唔系好识，都好难怪嘅。见到人哋做又跟住做，咁人哋做错，跟住做就做错咯，系咪？好简单一啲。最紧要咧，自己仲系生前嗰阵时咧，就做好事。咁啊，你仲系生啊嘛，做好事咁，你积多啲福报咯，吓、啊、到时你又用翻啫嘛，系你啊嘛，冇等到最尾就嚟拜拜嗰阵时，你先做好事，唉阴公啦，太迟啦，到时啊，你瞓喺张床嗰度点啊点下濑屎濑尿，到时你还紧啊，有时两年都死唔去，到时啊惨啊，个人服务你啊，到时啊就打你就成啊，大佬帮你换尿片臭噶嘛，啊仲唔打你系咪？到时折磨你喺张床啊，咁啊到你惨啦！冇个人生死有命啊，时辰到叫你两点走，你又两点走，你唔可以讲就话可唔可以俾我饮埋杯咖啡啊，食埋个叉烧包先俾我走啦，冇得讲噶，因为唔系街市啊，两点叫你走，你就要走，明白吗？现代人系冇
即係知識冇咁多，所以有可能唔明白，又唔相信。唉，冇得話唔相信嘅 ，OK。好多人有啲人咧，坐坐下，突然間部車走嚟撞死；有啲人咧瞓覺死；有啲人好多種死，跌死、哭死，乜死都有，被斬死又有，食食下嘢又死。叫道理，你有得避咩？冇得避嘅，你叻極都冇用啦。現代人往往都認叻，叻乜嘢？死去邊知唔知道？唔知幾時死？知唔知又唔知？乜都唔知，叻乜嘢？人往往係咁嘅，現代人。人有好有坏，现代人都是咁。现代人唔中意听嗰啲死嘅字，唔中意听。哎，吹吹吹，你口水讲过。哎呀，唔好讲个死字，唔老礼嘅。你都黐线又唔老礼，你要学点死啊？到时你真系死，到时死嘅边，你点死法你都唔知点死。到时你点死，真系好似去旅行啫嘛，你唔准备嘢，点去旅行啊？嘣一声叫你去啦，又唔记得带衫裤，又唔记得带 passport， 唔记得成，咁点死？即系问你点死嘅真系。做人一定要面对事实 ，OK， 冇得逃避嘅，逃避系冇用嘅，啊，点都要接受嘅。好多谢大家，请大家继续收听。
四十五分啊嘛。係咩？六點四十五得係咪？啊！大家睇下依幅相啊！啊，雙龍車見唔到啊？啊！依幅雙龍車係啊，好古董㗎啦嚇！喺越南有啊，美國冇嘅古董車嘅啊。好多人話哦，六五歲先可以坐，其實係一種儀式啫嚇。幾多歲都可以噶，如果真係有錢嘅，係咪？誒冇所謂嘅，即係冇話固定一定要落幾歲先可以啊用嘅，幾多歲都可以用嘅，最緊要你有冇錢。啊，小弟解釋咁啦，呢個雙龍車咧就係越南有嘅。咁啊，講到關於啊嘅生存咧，就我哋咧做啊多啲好事啦嚇。咁啊，積咪積埋嗰啲福報啊，咁啊，遲啲就攞翻噶啦。咁有好多人咧，生前咧冇咩福報啊嘛。咁好多人，大家留意下咧，喺張牀啊，點下點下咁，走唔到噶。係啊，點咗好失好多年，有啲人點成十年先走到啊，就係咁咯。所以福報咧就係咁嚟啦。嗯，同埋啊，小弟講少少咧啊，即係。邊個好似嚟啱啱過身啊？朋友好，親戚好啊！佢哋冇衫褲著嘅，咁啊，大家做善事，燒翻一套衫俾佢啦嚇。因為衫係帶唔走嘅，所以燒咗一份衫係紙衫俾佢，即係可以著。著好多人唔知咧，記得寫名啊、出生日期啊，仲要啊大家啊念少少經文啦，先收到噶。咁啊，碗白飯啦，一杯水啦。咁啊夠啦！大家真係功德無量噶啦。咁啊，小弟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唔係教大家嚇。我希望都幫到大家啦，因為喺越南喺美國好多人都唔識嘅。啊，咁啊，希望聽到小弟頻道咁啊，識少少做下好事幫人啦。功德無量啊！大家講真，啲福報就係咁嚟噶啦。好，請繼續收睇。啊！大家好啊，出現嚟到啦，啊，依度啦，咁啊，見到人哋賣生果，咁啊，梗係試下啦，幫襯人哋啦嚇。嗱、啊，對面依度咧就係殯儀館啦，另外一間殯儀館啦，見到個字幾大啊？係嘛？依間淨係中文字好大嘅殯儀館，不過唔知幾多年歷史，因為好多舊噶啦。唉、啊，一路。吃的越南生果，而一路看車。嗱，越南生果特別咩咧？啊，沙果啦，俾睇一睇啊！越南沙果，啊，白色嘅沙果，綠色就叫檬啊，檬嘅葉文，中文唔知叫葡萄好似係。咁啊，黃色呢只咧叫做齋桔啦，齋桔就應該叫做啊葉文叫做啊，哎呀，我都唔知點翻譯添。是用一種越南特產的生果，就是咁酸酸地、甜甜地咁啦。好，請大家吃先，沙呢、這個沙果啊。嗯，哇，個沙果好甜啊，唔使點鹽啊，正。嗯，啊，呢、這個叫齋桔啦，試下齋桔俾你睇先啊。啲特產生果咧特別正嘅喎，嗱依只要點鹽啊，因為有少少酸底嚇，啊，越南啲胡椒鹽咧辣辣地啊，好奇怪啊，辣辣地又唔係好辣喎，辣辣地嗱胡椒鹽咁啦，
好少就請大家食雞粥。哇，好爽，咬起焗焗聲爽啊，酸酸地，但係少少甜，哇，好便宜啊，20000幾嘅，正唔正？嗱，呢只葡萄啦，越南特產葡萄啦，有兩個顏色嘅，一個紅色，一個綠色，呢只好甜啦，唔需要點鹽啊，正唔正？有人切埋俾你啊，幾方便啊，唔使幾多切啊。哇，唔錯！翻越南咧，一定要食呢啲嘢，特產啊嘛。食榴蓮啦，食牛油果，食優酒啦，啊，啲特產生果，哇，正！嗱，呢杯啊叫做吉水啊，吉茶水啦，越南，請大家飲啊！哇，正啊！啊，乜嘢都正啊！啊咁啦，啊一档细细地咁啊，做到生意啊，然啊，啊正唔正？好，系时候讲声拜拜啦，再见啦吓。